家好，歡迎收睇國色相通。中國有好多傳統嘅節日咧，個氣氛都非常之濃厚嘅，亦都可以話唔單止淨係中國人啦，世界各地嘅人咧就住我哋呢啲中國傳統節日咧都會好好慶祝。而喺傳統節慶當中，亦都有一樣嘢咧就係擔當住一個重要嘅角色㗎，就係一啲節慶嘅食品，例如就係糖餅啦。其實糖餅嘅傳統文化咁喺現今嘅演變又係點咧？今日就同兩位嘉賓一齊傾下。有我哋嘅嘉賓主持 Stella 李慧芬嘅 ，Hello Stella。Hello Apple。另外咧就係講到糖餅嘅話，真係一定非佢莫屬，一定要揾佢咧同我哋講一講嘅。歡迎你 Desmond 黃生。嗱，其實糖餅呢一刻，大家就係咪真係就咁好容易咁樣劃分到糖餅就係代表中式嘅餅，西餅就係代表西方國家做出嚟嘅餅啊？係咪就係咁簡單嘅一個區分？定糖餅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㗎啦？其實本身糖餅都有好多，真係好多唔同種類嘅。你淨係每個時節都有已經好多唔同嘅食品啦。舉個例子，你中秋節你有月餅，你去到端午你有粽咁樣樣，你去到新年你會買蛋卷、買一啲中式嘅禮盒咁樣樣。咁所以其實糖餅自己本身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出嚟咁樣樣。而西餅咁我哋點解叫糖餅同西餅咁樣就好簡單咁概括咁解嘅啫。即係好多時候蛋糕上邊啊，或者係macaron 啊呢啲咁嘅樣，咁好多時候真係喺西方傳入嘅一啲食品咁嘅樣，咁我哋咪統稱佢哋叫做西餅咁解咯。但其實咧就話係分別咧嗱，除咗講下中同埋西之外，就咧你會好見到就係西餅咧係好多 cream 嘅，即係點樣模式都好咧，都一定係好多 cream。反而咧就係即係糖餅外咧，個主力會係擺喺啲咩嘅質料上邊嘅咧？嗱，譬如老婆餅，你頭先都有講地方就話係佢入邊係啲冬瓜蓉係嘛？係啦。咁譬如月餅就係蓮蓉，咁其實會唔會就話其實通常糖餅咧都係用呢啲材料去做㗎啦咁樣咧？如果你講材料的話咧，西餅可能係比較多，就真係用牛油啊、牛奶啊、cream 啊呢啲材料為主。咁其實糖餅好多時候咧就係以呢個豬油香為主嘅。係啦，咁好似我哋嘅老婆餅，我哋個餅皮其實係叫做豬油皮咁嘅樣，油皮嚟嘅咁嘅樣。咁同埋咁呢一樣嘢可能會唔會解釋得到用材料上面嘅分別？好大分別啦。係啊，咁但係其實糖餅我哋自己都會有演變嘅，即係例如話舉個例子，而家我哋台灣嘅太陽餅咁嘅樣，咁其實佢哋都由豬油皮，其實已經變咗做牛油皮㗎啦咁嘅樣。咁其實因為材料呢方面要去改變、要去轉的話，其實對我哋嚟講係唔難嘅，只不過係我哋保唔保留翻佢哋傳統一直落嚟咁解咯。不過見到傳統嘅糖餅當中咧，就係比較上受大家歡迎嘅。咁當然就係中秋節嘅月餅啊，跟住就有呢一個婚嫁系列嘅啦。咁啊就係一系列咧嘅糖餅㗎。咁但係呢一啲其實真係無論係個時間幾耐都好啦，呢個傳統都係一直不變，即係都係 keep 到好耐㗎。哇！睇翻啲歷史，即係以月餅為例啊，咁啊講到話19世紀其實廣州咁開始就係傳過嚟香港㗎。其他類型嘅糖餅咧，其實係咪即係大部分而家我哋喺香港有機會接觸到嘅，都有機會係由廣州嗰邊傳過嚟嘅？我哋其實廣東啦，唔淨止係廣州啦。其實香港出名嘅大部分糖餅都基本都係由廣東嗰邊去傳入嚟嘅。即係舉個例子，我哋嘅老婆餅。老婆餅其實都係由廣東傳入嚟嘅，但係只不過係由我哋去做到發揚光大咁解咯。因為點解其實就係叫糖餅，好多時候就真係中式餅食為主。咁唔淨止月餅啊、嫁女餅啊咁嘅樣，都係因為一啲中式嘅節日而有嘅產品嚟嘅。尤其是嫁女餅。嫁女餅其實就係因為一啲好傳統嘅習俗，有好多㗎係嘛？裏邊其實係嫁女餅又係一個統稱嚟㗎，係一個嫁女餅係啲咩嚟㗎？嫁女餅唔係一個餅㗎嘛？其實大家睇電視劇都知㗎啦。喂要過大禮，要落聘禮俾女家咁嘅樣。其實嫁女餅就係聘禮入邊嘅其中一樣嘢嚟嘅。因為好多時候就係我要話俾人知，我落聘禮啦，我要男家要娶
女方咁嘅樣的話，咁我哋係要話晒俾全村人知道嘅。咁當時就係有個習俗就係、我落過大禮嘅時候，我係要派俾晒所有嘅其他全村啲人全村啲人咁嘅樣。咁所以以前嘅過大禮嫁女餅咁嘅樣啦，啲人落單嘅時候係落幾多擔嘅形式去落，跟住之後攞完餅之後就真係過完大禮嘅情況下就開始派餅啦，就去計啦。究竟我全村要派俾幾多個咧？咁嘅樣。哦，即係其實就話係啲要求幾多，其實咧就係有數得計嘅。即係我條村有幾多人嘅話咧，我就要求幾多，因為我要派晒俾所有人。咁其實而家有冇啲人同你哋落 order 嘅時候咧，就係我要幾多擔咁樣咧？其實都仲有㗎。哦，係咩？元朗嘅其他嘅可能話真係有元朗，即係始終比較多唔同嘅村咁嘅樣嘅形式，佢哋都仲會同我哋攞我要幾多擔嘅月餅嘅嫁女餅咁嘅樣咯。係因為嫁女餅其實都唔淨止係得一件產品。係。有啲乜酥嗰啲都係咁我哋有4零咯，我哋叫做點解會叫零酥啦？我哋已經咁講，零其實以前係一啲絲綢咁嘅形式布嘅形式叫做零咁嘅樣。咁我哋咁佢嘅零酥其實就係到而家都係過大禮入邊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幾件產品咁嘅樣。嗱，講到咧，其實呢一啲嘅傳統習俗啦，咁尤其是喺嘅中國嘅節日裏邊咧，咁而家都係真係好重要嘅。無論係個時代點樣去變遷啊，科技有幾進步，咁我哋見到中秋節仍然都係好想食月餅。咁嫁女嘅時候就係都仲係需要有嫁女餅㗎。我都想問下 Desmond 同埋 Stella 啦，因為而家成日都講話要保留中國傳統文化，但係又要新一代去接受喎，咁所以都要諗啲新嘅嘢出嚟。咁但係呢一啲咁有傳統價值嘅嘢，其實會唔會加咗新嘅時候會有反效果？定抑或其實你哋自己做緊嘅時候都會不斷咁樣去諗下點樣平衡到？其實我哋一直都堅持5隻字嘅，我哋自己，尤其是我啦，立新不破舊。因為點解立新不破舊？我覺得你做每一個品牌，你都要追住時代嘅變遷，去做唔同嘅嘗試，去為自己嘅品牌增添更加多嘅色彩。咁但係作為一個過百年嘅品牌嚟講的話，佢係有佢嘅文化底蘊喺度，有佢個工藝嘅傳承喺度。你點樣令到一啲真係以前舊有嘅傳承，有舊有嘅文化底蘊，點樣一代一代傳到落去？呢樣嘢都係我哋一定要做到嘅嘢。咁所以舉個例子嘅就係例如話一啲新口味，其實可能以前係好難做嘅，或者係以前本身都喺國內或者係我哋華人嘅市場都冇乜嘅口味。而家其實係好容易接觸到嘅，我哋可以做嘗試嘅喎。舉個例子，朱古力咁嘅樣。我哋可以將朱古力會唔會可以擺到入我哋嘅產品去做一啲改變？佢都係一個糖餅嘅形式展現，但係其實佢有加咗朱古力嘅元素咧，咁嘅樣係啦。例如話奶黃咁嘅樣啊，奶黃大家以為係一啲好西式嘅嘢，但係其實唔係嘅，奶黃其實都係一啲好中式嘅嘢嚟。以前就已經有奶黃月餅呢樣嘢，但係只不過可能以前奶黃月餅冇蓮蓉月餅咁出名咁解嘅啫，因為其實月餅即係講多少少歷史啦，呢樣嘢，其實本身蓮蓉都係一件好貴嘅，即係蓮蓉月餅都係一件好貴嘅產品嚟，因為佢牽涉好多唔同嘅工藝喺入邊。舉個例子，例如話蓮蓉，佢本身由蓮子到去衣，到去煮完之後冷卻，跟住到之後仲要去到包裝。咁其實你諗下，我啱啱就咁好簡單講，都已經好多唔同嘅步驟喺度。咁所以其實以前，尤其是30-40年代嘅情況下，蓮蓉月餅係非常非常之貴，唔係話一到中秋我俾錢出嚟就可以買到。好多時候其實即係尤其是嗰段時間啦，好多時候係會選擇去供月餅會咯，就真係每個人可能會真係一人湊啲每個月出嚟去供。可能大概1蚊左右咁嘅樣，當時嘅1蚊咁嘅樣，湊夠咗之後，一到中秋節嘅時候，我哋就會準備好10盒嘅月餅或者12盒嘅月餅，咁睇你買啲乜嘢嘅即係供一個乜嘢幾多層面嘅會啦咁嘅樣。去到嘅時候，我哋就會俾翻可能10到12盒嘅月餅你咁嘅樣咯。咁好多呢個就係一個養成咗一個咁嘅習慣，即係每年大家為咗去慶祝，亦都會去供呢個月餅會咁嘅樣。咁嗱，但係咧就話係月餅頭先講咧就蓮蓉好貴啦。
啦。咁其實而家近年啦，近10年8載時候咧，有興第二種月餅啊嘛，即係例如有冰皮月餅啦，有雪糕月餅啦。咁其實你哋會唔會呢啲係咪新衝擊咧？又係係啦，呢啲會唔會有即係改變咗以往嘅思維？其實應該咁講係市場多咗選擇。其實坦白咁講，雪糕做月餅或者係冰皮月餅，咁佢哋係咪月餅呢？咁佢哋都係月餅嚟嘅，好坦白咁講。但係只不過佢哋都取替唔到傳統月餅嘅地位咯，因為大家都知道過時過節，你就算唔食或者係食少少，你都會擺個雙黃白蓮蓉擺喺度，大家慶祝。呢樣嘢係真係其他月餅取替唔到嘅嘢。咁我覺得時代嘅變遷有更加多嘅唔同嘅產品出嚟，我哋自己都會去出一啲新嘅月餅形式出嚟咁嘅樣，睇下市場大家接唔接受。舉個例子其實我哋幾年之前我哋出咗一個酥餅月餅，其實酥餅月餅不嬲都有嘅，尤其是潮式月餅好多時候都係用酥皮啦，係咪先？咁但係冇喺香港其實基本冇乜人去銷售酥餅月餅嘅呢種形式，因為酥皮月餅本身酥皮唔係個個做得好食，都係有一定嘅工藝喺度嚟嘅。咁二來就係究竟大家唔知道市場接唔接受，咁所以選擇咗好多做一啲其他嘅，例如話用味道嘅形式去出嚟啦，或者係真係本身可能話雪糕月餅啊，或者冰皮月餅咁嘅形式繼續去做一啲新產品出嚟啦。咁我哋算係喺香港第一間去做酥皮月餅嘅形式，跟住再用一啲唔同嘅餡料去令到個市場可唔可以俾到一啲新嘅衝擊度咧咁嘅樣，咁你會見到個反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可能係大家中意我哋嘅酥皮啦咁嘅樣，係咪先？而家咧都見到有好多年輕新一代其實係特別中意傳統嘢㗎，咁好似真係內地我哋之前都研究過啦。而家嘅流行文化好可能咧就係專門揾一啲傳統出嚟嘅，例如服裝方面咯。咁以前嘅就係唐裝啊，或者啲漢服咧，成為咗年輕人嘅穿搭喎。咁啊，即係變咗內地消費者其實都會對一啲傳統產品啊、傳統嘅產物咧特別有興趣啊。轉頭翻嚟都要講下啦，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咧維持我哋中國傳統，同埋將一啲傳統文化咧發揚光大嘅。休息陣，轉頭翻嚟再傾。繼續翻到嚟國色相通嘅節目時間 ，Stella 同埋 Desmond 頭先我哋都講啦，中國有好多傳統嘅文化係好值得好好咁樣去保留，一代傳一代嘅。例如我哋之前睇過嘅有服裝啊、飲食文化等等啦，都想問下 Desmond 啦。咁其實講到要傳咧，就真係有人傳人先至傳得到嘅，尤其是係你哋講緊一啲糖餅嘅工藝，以前全部都係手做咁滯嘅咯。咁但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就話，某一啲嘅手藝失傳喎，即係可能話咧剪紙嘅技術啊，有一啲民間嘅技術，其實好似突然之間消失咗，會好可惜㗎。咁如果喺糖餅嘅工藝之上，點樣可以保留得到個傳統咧？其實即係我又講下我哋以前點樣保留啦。以前其實就不嬲都係走一個叫學徒制嘅，咁啊真係由個師傅教收徒弟教好個徒弟之後，咁佢又變師傅啦，係咪先？跟住之後佢又可以繼續收徒去教，咁啊變咗做一代可以傳一代。咁其實我哋去做餡嘅師傅咧，老婆餅餡嘅師傅其實已經係傳第三代嚟㗎啦。由佢阿爺，跟住傳俾佢嘅阿叔，跟住就再到佢咁樣樣。咁而家佢第三代，咁佢都有其他人識做餡嘅，唔係淨係得佢識做餡啦。咁但係真係點樣一代一代傳落嚟，咁變咗就可以保持到最傳統嘅老婆餅嘅風味喺度咁嘅樣咯。咁但係好坦白咁講，而家仲有冇人係真係會願意慢慢又學你點樣去做酥餅？佢個手藝係點樣樣咧？我覺得係而家係越嚟越少人嘅，好坦白咁講，尤其是我哋呢一行啦咁樣。所以就喺一個傳承上邊，例如話可能用一啲機器上邊啊，可以幫到手，或者係程序上邊點樣可以幫到手。因為以前好多時候真係師傅係手把手去教個徒弟，或者係個爸爸手把手教個仔。咁而家呢一刻可能調翻轉頭，佢哋冇一個好系統化嘅形式去點樣去教俾呢個徒弟咁樣。憑感覺㗎喎，好多時全部都係憑感覺。就算你以前喺你話麵粉幾多一把手攞落嚟咪知咯，係咪先？油要用幾多咁嘅樣。其實 feel 個溫度咁。係啦，溫度 feel 個溫度，嗰度唔夠水啊，加多少少啦咁嘅樣。即係佢哋以前係冇一個系統化嘅形式嘅。咁其實我呢幾年喺恒香，我自己都花咗
咗好多時間去逐一步一步去將佢系統化。舉個例子，點樣？例如話，我麵粉要用幾多？麵粉同糖嘅比例要幾多？溫度要去到要煮到去幾多度咁嘅樣？呢啲其實而家呢一刻其實全部都可以用數據化嘅形式去做到出嚟㗎啦。咁可能話手藝上面、手工上邊嘅就係真係一啲會熟能生巧嘅嘢，會唔會點樣去做咧咁樣？咁而呢樣嘢就真係要慢慢去 practice 落去嘅嘢啦。咁嗱，你既然數據化嘅話咧，咁其實會唔會考慮用 AI 啊，用一啲機器去代替？即係譬如頭先都講啦，未必真係有咁多人願意入行係去做呢一個嘅即係整餅師傅噶嘛。咁如果會唔會話就轉移？佢都係既然我都數據化咗啦，咁我就將佢用 AI 去取代嘅時候咧，咁我就唔需要擔心即係將來仲有冇呢啲嘅師傅啊咁樣咧？其實我相信未來嘅科技係絕對可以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刻，我覺得你話全自動化咧都係比較難少少。我相信半自動化的話，會係而家呢刻最好嘅一個方式咯。例如話某一啲工序唔一定要再人手。舉個例子，搓麵粉咁嘅樣，其實你可能將麵粉同水攪勻咁嘅樣，都唔一定要真係再逐拍用手去攪，已經有機器可以去幫到手咁嘅樣。呢個麵粉要幾多？唔需要啦，而家有稱㗎啦嘛，係咪先？即係所以我就話覺得呢啲位係可以去到半自動化啦。其實已經有一啲步驟可以用機器取替，但係有啲步驟要用人手嘅，都係要繼續用翻人手咯。近年內地都研發咗好多飲食業嘅新嘅機器喎，即係之前睇到嗰啲片段就係炒餸啊，即係大家都成日講話，你嘅力度同我又唔同啊，Desmond 可能大力啲咁樣，即係炒出嚟又會唔同，真係冇一個標準啊。咁但係我見內地即係而家好興嘅一啲炒餸嘅機械人啊，其實都已經係大行其道啊。Stella 係咪之前都有參觀過？係啊，我直情係內地咧，通常就睇啲片嘅多，反而喺香港咧就見過真係有啲機器咧係哇真係好簡單，佢係好似細到可能一個普通嘅電飯煲大少少啦，咁跟住擺晒8種調味料喺度，咁你撳個掣，我要老婆餅咁樣樣咧，佢就會自己整啦。當然佢唔係老婆餅啦嚇，佢係真係炒餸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就係咪真係有機會係可以令到譬如你哋整糖餅嘅話都可以類似啲咁擺晒調味料啲麵粉啊諸如此類，咁咧就一撳個掣，咁佢就自己攪咁就搞掂。其實啱啱 Stella 講嘅機器我都見過好似炒個飯咁樣，擺晒所有配料落去，跟住擺埋一兜咁樣。撳8分鐘咁啊！係啦，我相信而家應該咁講，呢個 AI 上面或者係機械上面，其實越嚟越先進，越嚟越進步。未來可能甚至可以真係手把手教機器點樣去做餅添，係咪先？但係可能即係好坦白咁講，呢一刻就暫時未得。咁我都相信未來嘅科技會繼續去進步。咁可能舉個例子，10年之後會唔會就真係可以用到機器完全可以真係取替到人手咧咁嘅樣？咁呢個我哋就大家之後再睇咯，係咪先？見到飲食業咧，就喺內地方面其實都加入咗好多唔同嘅就係新嘅元素喺裡面啦。頭先我哋提過嘅喺傳統嘅菜式之上咧，作出少少嘅調教，或者因應而家大家個口味咧，可能以前過往傳統嘅上海菜，咁而家又會有新派嘅上海菜啊。咁呢一啲變咗其實都係想即係吸引新一代之餘咧，亦都希望即係原本有嘅傳統可以繼續傳落去啊。其實呢個係咪亦都係即係一個幾好嘅軟性嘅工具咧？尤其是食喎，大家講到就係都係一個軟實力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要將中國嘅傳統弘揚開去，傳到去世界各地嘅。其實就唔單止靠話我哋嘅經濟成果有幾多喎，即係飲食文化其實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切入點喎。其實係啊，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喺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 fusion 菜式啦。其實因為你每到去到唔同嘅地方都好，我相信你要食翻真係當地人適合嘅口味地道菜。唔淨止唔好講我哋講真係大品牌，你真係麥當勞啊、KFC， 可能佢哋都會加入唔同嘅元素去適合翻我哋華人嘅市場咁嘅樣。咁所以其實就算我哋做餅呢方面的話，我哋都會嘗試去做更加多嘅創新，去將佢俾更加多人去接受。好多時候有啲人見到老婆餅唔知道入邊係冬瓜蓉餡，可能嘗試都唔敢嘗試嘅喎。會唔會就真係啱啱咁講？我換個朱古力餡落去，佢起碼想試下係咩嚟？會試下，喂，朱古力餡嘅老婆餅咁得意嘅，我試下先咁嘅樣，都係一個方式去宣傳出去嚟嘅咯。我覺得就係俾更加越多人去接觸到你，
亦都越多人去知道你，呢個都係更加幫到呢樣個文化繼續去傳承落去。因為有人去關注，有人去注意，先至會有人想去繼續保留佢哋落去咯。我哋自己其實喺個傳承上面都希望可以越做越好。咁所以其實嚟緊我哋都會係朝住呢個，我哋嚟緊可能會整一個呢個叫做糖餅嘅文化博物館。係啦，咁而家未有啦，可能下年啦。咁下年嘅時候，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嘅，會係喺元朗度做一個我哋自己恒香嘅一啲糖餅嘅文化博物館。咁做到呢個傳承，可以一步一步傳承落去咁樣樣咯。其實糖餅呢個文化咧，如果講話而家喺內地市場啦，係咪都仍然係好蓬勃咧？即係我哋頭先都講話，喂，唔單止係中秋節啊、新年啊或者嫁娶嘅，而家係年青人可能想試下，我未食過喎，即係老婆餅唔知咩嚟，我都會想試下喎。其實糖餅係咪喺中國市場都受歡迎？其實係㗎，而家到而家呢一刻，其實糖餅都係好受華人嘅歡迎嘅。咁國內你會見到，尤其是呢幾年係多咗好多一啲叫做新中式烘焙嘅品牌出嚟。點解叫做新中式烘焙品牌？佢哋就係唔再真係要完全跟晒傳統，佢哋會做好多唔同嘅嘗試，由個食材上邊，甚至係包裝上邊，都會去玩一啲更加大嘅革新或者係創新咁嘅樣咯。咁其實有機會的話，可以翻去睇下㗎。好多時候都見到呢啲品牌喺度。我覺得就係內地咧嗱，因為內地真係好大啦。咁你變咗唔同嘅地方，譬如我當你新疆或者係呢一個嘅東北咁樣，係啦。咁佢有自己喜好嘅食嘢㗎嘛？譬如好似你話新疆嗰邊嘅時候咧，可能會係中意食羊肉。咁會唔會就喺你哋啲餅度？你為咗要打呢一個嘅呢一部分嘅市場啊，即係總上喺內地，但係呢一個西北嘅咁樣嘅話咧，就可能整多啲係佢哋中意食開嘅口味，加入你哋嗰個嘅糖餅上邊。咁啊話呢啲咧就專係批去西北嘅，咁啊呢邊咧就專批去東北嘅。咁會唔會咁做法咧？我唔排除㗎，即係好坦白咁講。我分享多少少我自己經驗啦。以前老婆餅，我係曾經嘗試喺個甜度上面去做調教嘅，因為當時我知道可能話大家喺唔同嘅溫差上面食個甜度會有分別咁嘅樣。咁天氣熱嘅情況下，其實可能食到冇咁甜，但係佢可能天氣凍嘅時候係可以食得更加甜嘅。咁變相咗我哋我當時係有嘗試喺將個甜度度改變，去某啲老婆餅係用更加甜嘅去做出口啊咁嘅形式，咁發覺都會有成效嘅。不過而家呢刻我就調翻轉頭啦，因為我認為老婆餅都係用翻最傳統我哋自己嘅正宗嘅最好食嘅，咁所以我就唔再做改變啦。而家就係統一翻一個味道咁樣樣咯。Desmond 最後都想問你，因為提到出口喎，咁其實真係因為而家你喺香港嘅食品都會有出口翻到去內地做一個嘅分銷噶嘛，咁會唔會話喺兩地其實會有一啲唔同嘅對於食品安全啊或者一啲嘅條例咧，係要即係同一件產品嚟嘅，咁點樣又可以做到即係香港有賣得，跟住喺內地又賣得咧？其實其實你本身進口翻國內啦，咁都要做翻所有嘅質檢啊、衛檢啊上面嘅嘢嘅，咁每樣嘢都要做翻個呢個叫品質測試啊上面嘅一啲流程啊、文件啊咁嘅樣，咁。我哋香港其實已經好好㗎，我哋香港而家有 CEPA 嘅形式可以翻到國內咁嘅樣，咁本身已經進口到國內的話，已經有一定嘅安全嘅保證喺度，咁所以變咗做喺國內度銷售嘅，如果你係選擇翻自己嘅產品上去的話，就已經係可以安心亦都放心咁解咯。唔該晒 Desmond 同埋亦都唔該晒 Stella 㗎，咁大家咧又了解多咗中國傳統文化之餘咧，亦都希望咁啊大家咧作為消費者都可以咧幫手將呢一個文化咧繼續傳承落去啊！多謝晒兩位。